Hello，大家好，今日係2026年2月13號星期五晏晝5點半嘅時間，歡迎大家嚟到巨鯨交易，繼續同大家跟進翻呢黃金同埋白銀嘅走勢。喺開始之前呢，都請大家留意啦，以上內容呢純粹技術分析嘅教學啫，並唔涉及任何投資建議。咁啊，睇翻黃金嘅走勢，成幅圖呢，大宏觀圖呢，懷疑呢，我哋而家呢三浪已經見咗頂噶啦，短線做緊一個大級別嘅四浪。咁啊，我個人嚟講咧，偏向咧佢會向下調整嘅，係啦，因為我認為美股就即將會見頂啦。咁啊，基於黃金同埋指數咧，美股嘅指數都係同步，咁我所以認為咧大方向咧佢打翻落嚟做翻個息 set 個機會率比較高啊。咁所以咧，如果用一個比較大嘅時間嘅 time frame 去睇咧，咁啊理論上咧應該等佢做翻一個息 set 嘅調整，再做翻個中長市嘅入市咧，就會比較好啦。咁咧如果用翻比率去到計咧，咁啊大概咧理論上應該要跌翻落去4260蚊啦。咁你見到我呢度 mark 咗4289，咁其實咧大概係呢啲鬆咧就 OK 啦。咁如果咧再向下調整一格咧，就係3640蚊左右嘅位置，咁呢個咧會係一個大嘅方向。咁短線咧懷疑咧呢度咧要做緊一個息 set 嘅 ABC 打翻落嚟。咁啊四浪都同大家講過啦，方向上面咧有好多嘅。咁最常見嘅調整咧就係四浪呢度咧會行一個長週期嘅三角形。咁啊如果有機會黃金落翻3600至到4000蚊呢個區間咧，其實長線嚟講咧都係可以吸納嘅。好，咁啊用翻4小時圖啦，咁我哋睇一睇比較一個短嘅 time frame。咁啊細嘅 time frame 咧最高嘅黃金咧就5600蚊左右，其實呢個位置短線我覺得係見咗頂啦。咁啊所以咧嚟緊咧都係 expect 有個大嘅 ABC 調整啦。ABC 調整啦，好啦，咁個問題就嚟啦，我哋並唔能夠好精確咁樣估到咧呢一個 B 浪嘅目標價喺邊嘅，咁啊有幾個方法咧可以驗證啦，佢係咪真係有機會喺呢個 B 浪嗰度見頂啦？咁啊用翻回調比率，咁我哋會見到咧其實佢咁啱咧喺5100蚊左右嘅位置咧，呢一度咧係一個好明顯嘅頸線位嚟㗎啦。咁啊，如果係Vantage 炒金群嘅會員咧，我都多次指明咧，呢度其實係一條頸線。如果佢唔能夠向上有效突破嘅話咧，咁其實咧大方向咧都要睇跌為主啊。咁你見到尋晚咧黃金咧係好明顯一跟翻美股嘅指數咧向下殺咗一波嘅。咁好啦，嗱，如果呢一個 B 浪咧喺呢度見咗個頂啦，咁短線咧。我哋要 assume 佢其實呢個 B 浪入邊咧，佢做咗一個細嘅 ABC 浪向下調整啦。好啦，咁嗱，首先假定咧5100見頂，好啦，咁即係我哋再要假定咧呢一個 C 浪咧，其實已經係向下調整緊啦。咁換句説話嚟講咧，我哋係 expect 嚟緊咧呢度會 form 多一個下跌5浪嘅形態啦。咁做翻一個最基本嘅1:1嘅目標價嘅，咁啊呢度可以嘗試大概做翻個 range 啦。咁即係話理論上咧，因為就要打翻落去一個大規模嘅 ABC，咁啊最希望見到嘅話就係1:1啦。咁就大概係3999啊，咁即係大概4000蚊嘅位置啦。如果再深啲嘅話咧，就會跌翻落去3400、3600、3700。咁即係頭先我喺一個日線圖嘅 time frame 咧，就係佢 exactly 係會中到大級別四浪嘅最低嗰口嘅目標價，咁呢一個咧係我自己嗰個預期嚟嘅。咁啊後續嘅走勢咧，要再不斷咁跟進啦。咁啊而家嚟講咧，都係做翻一個短線嘅預測嘅啫。好啦，咁啊如果真係從一個比較短線嘅角度咧，其實我哋可以用翻一條最簡單嘅趨勢線去到睇啦。咁啊黃金頭先講過啦，5100蚊左右咧，呢度係一條頸線嚟嘅，係咪？咁所以咧，而家因為佢咧已經跌穿咗呢條下降趨勢線啦，所以我個人嚟講，我已經係做緊一個沽空嘅動作，係啦。咁但係咧，大方向咧都真係要睇翻美股啊，因為如果美股唔跌嘅話咧，我認為黃金係唔會向下調整嘅。如果美股跌嘅話咧，黃金多數都係會跟隨住美股做翻一個息 set 嘅調整嘅。咁我覺得呢個大方向咧都係
存在嘅。咁因為咧見到最近嗰個非農咧都係勝於預期啦。咁同埋嚟緊今年我自己個人嚟講，覺得減息嘅機會率或者減嘅次數咧唔會太多。咁所以咧市場上面咧有機會係 price in 咗，其實今年咧個升幅咧已經係喺呢一度咧已經 price in 咗。咁我自己偏向咧就係呢一度向下調整嘅機會率比較高。好啦，再嚟睇一睇咧白銀嘅走勢啦。咁白銀走勢咧其實同黃金嗰個嘅大方向咧都係類同噶啦。咁啊短線咧都係懷疑嗰個大三浪咧已經見咗頂噶啦，係啦。咁啊都係做翻個息 set 嘅調整啦。咁你見到黃金個波動率咧都係比雖然你見到白銀嘅波動率咧都係比黃金高。咁咧嚟緊咧都係 expect 咧佢會做翻一個嘅息 set 調整啊。咁咧你見到其實白銀咧佢其實咧已經係中到四浪要 hit 到嘅目標價啦。咁即係其實如果佢短線咧喺個子浪呢度咧真係打多個息 set 落翻嚟嘅話咧，咁其實咧佢最壞情況係可以跌翻落去50至到58蚊呢一個區間嘅，係啦。咁呢個都係長線中長線嘅睇法啦。同樣嘅白銀都會有機會喺度調整一輪啦，或者做翻一啲技術形態啦，譬如 flat 型啊、三角形嘅形態啦。咁啊有機會都係同黃金一樣喺呢個位置咧調整翻2個月至到半年嘅時間都不等啊。咁我哋用翻2小時圖去到睇，咁啊2小時圖去到睇咧，咁呢一幅圖咧就係我之前就俾咗會員啦。咁你見到咧佢 exactly 咧 hit 到呢一個嘅buy 鬆啦。咁其實短線咧嚟緊咧，其實呢度咧係可以做翻一個好短線嘅部署啦，因為佢 hit 到零點啦。咁啊唔排除佢打多個 A、B、C 浪去度睇嘅。咁嗱，我經過一輪調整之後咧，其實佢有機會咧都係同黃金嗰個浪咧係一樣嘅，係啦。咁即係咩意思咧？其實佢呢度咧已經係做咗一個 W 浪啦、X 浪反彈，再向下都係打翻一個息 set 咧落翻嚟嘅。好啦，咁問題咧同黃金一樣啦，會唔會有機會白銀呢度 form 多個 A、B、C 再上去呢？咁如果到時候真係咁樣嘅話咧，我哋會將呢個 X 浪搬去呢度。好啦，咁我哋而家先假定咧 X 浪喺呢度咧已經見咗個頂啦。咁即係話我哋可以用翻一個最簡單嘅flip 啦，去到拉一拉啦。咁啊，因為呢一個係 Y 浪嘅關係，咁啊Y 浪嘅比率咧有啲奇怪嘅，因為佢 range 比較闊啦。咁啊，詳情唔多講啦。總言之，如果佢呢個真係 WXY 浪嘅調整，咁最理想嘅位置咧，我希望佢應該要打翻落去呢一啲目標價嘅，即係45啦、52啦至到58蚊呢啲區間，再向上繼續向上嘅。咁我個人咧，我自己都係繼續睇多白銀同埋黃金啦。咁白銀嘅波幅咧比較大，咁所以咧，如果真係想一個中長線嘅部署嘅話咧，其實我覺得我自己真係會等佢落翻嚟45至到58蚊呢啲區間咧，先至係用ETF 嘅形式咧去到吸納嘅。咁如果唔係咧，短線呢度咧做翻個期貨嘅部署咧都係可以嘅，不過咧都係要密切留意啦。咁因為頭先講過咧，就係美股咧有一個嘅見頂嘅信號，所以咧我係唔排除咧，其實呢度咧已經係 X 浪見咗頂。咁啊，今晚好似係有一個嘅數據公佈啊，睇翻會唔會有機會影響翻白銀同埋黃金嘅走勢。我個人嚟講咧，係偏向短線係會向下調整嘅，中長線咧白銀黃金都係繼續提升為主啦。好，咁啊去到最後咧，咁啊我哋都做翻個簡單嘅宣傳啦。嗱，如果繼續想支持我哋嘅Vantage 炒金群咧，咁啊歡迎喺 description 欄咧做翻個開戶連結嘅，咁啊入金1000蚊美金咧可以可以入群啦，咁啊睇翻我哋嗰個技術分析嗰個參考嘅。好，今日嘅分析咧去到呢度。